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龍。好啦，大家開始聽之前咧，俾個 like 我哋先啦。你哋每一個 like 咧，都對我哋好重要嘅。大家好，我係飛龍啊，今日又揾咗希神過嚟啊，say 個 hi 先啦。hi，我係希神。啊，今日我哋犀利啊，有啲娛樂嘅秘密名單啊，仲要好多人討論緊呢個秘密名單添啊。你有睇過㗎嘛？我諗住係咪出獄名單嗰啲係咪差唔多係？即係人哋。呢個唔係出獄名單，呢個咪其實最主要咧，我見你之前已經分享俾我嘅，但係咧我哋今日我哋錄音啊，我哋係10月18號啊，冇錯啊，今日日子係嘛？啊，冇錯啦，因為琴日啊河馬17號嘅啫。好啊，不過今日我哋咪講佢哋咩名單咧，就係咧原來有啲 entertainment 公司喎，好聽過有啲唔揾啲藝人或有啲人幕前有啲幕後啊嘅人去做嘢喎，有個咁嘅封殺名單喎，我仲要見啊！今日邊個啊？你有冇睇過潘希純事件咧？真係潘希純唔熟啊！咁但係你知潘希純事件有一個城大嘅大學生叫鄭希林啊，真係即係佢成日都炒好多料出嚟嘅。之前熱氣球佢都有講下嘅，我記得今日都有提呢個名單噶。佢就話啦，佢話網傳有一張名單啊，係某公司，以我所知應該係某娛樂公司嚟嘅，係啊，咁啊喺10月15號啊，就發出一個內部通告喎，內容就指啦，我們最快樂啊舞台劇編劇啊莊梅岩啊被列入封殺名單之中喎，但好笑喎，佢講10月15號啦，即係呢個編劇被封殺啦。咁其實我實質我唔知佢係幾時開始俾人封殺嘅，但我見今日啲新聞先提到呢個編劇嘅，因為原來呢個編劇就係佢有套舞台劇《我們最快樂》啊，就話原本係可以公演嘅，而家又話唔得喎。而呢一套劇裏邊當中係有黃秋生演嘅，而呢個名單好似都有黃秋生喎。不如你讀一讀個名單裏邊嘅內容啦，冇問題嘅。但係呢個名單邊個係個編劇啊？係咪就係嗰個莊梅岩啊嘛？係啊，即係喺左邊第5個啊。莊梅岩就係編劇，咁啊黃秋生就有份演出，兩個都上榜嘅。嗱，咁咁個名單咧，咁就係咁嘅，嗰個就寫通告啦。咁就話啦，近日啊，董事局啊與香港投資方咧，經過多次嘅商討後咧，就決定啊，以下嘅藝人啊，就唔可以直接或者間接咁參與本公司任何製作同埋活動㗎。各部門嘅主管咧就務必就嚴格執行。咁啊名單入邊咧，哇喺呢個上榜，我覺得係好犀利嘅，淨係 top 啊阮文安，哇犀利！我想停一停先，呢個一定係阮文安人生之中咧最勁一次啊！即係啲人一提即係通常把頭嗰個應該係重點㗎係咪？係啊，佢就係 top 就 top 啊！人生我諗佢冇咩機會可以做 top 啊！呢一次喺個名單度做 top 嘅啫。都係嘅。哇，真係好勁啊 Tommy 仔，有料到啊 Tommy 哥。係啊，跟住咧仲有邊幾位？跟住係林夕，係呢個黃秋生、杜汶澤、莊梅岩，即係頭先我哋提及嗰個導演啦，何韻詩、鄭爽啊、蔡徐坤、周冠威、趙薇、李雲迪、李易峰、黃子佼、王力宏、陳星、羅志祥、黃大陸、張哲瀚、阮冰賢、范冰冰、鄧倫、吳亦凡，佢唔喺佢喺咪個名單入邊咧？其實你都揾唔到佢噶啦，係嘛？呢個唔通你有方法可以咁都揾到佢？我都識整多幾個啦落去啦，葉繼歡咁樣係嘛？你揾到佢先得㗎都要，即係嘛？拍個咩啊？監獄風雲續集啊嚇 ！OK， 跟住即係錢鋒、炎亞綸、霍尊、高天鵝、吳秀波、高曉松、李靚蕾。真係靚喎呢個宋祖兒嘅。咁啊，此通告咧只供呢個部門主管級人員傳閱，不得就外傳。點解嚟咗我度嘅又會若有任何嘅疑問啊，請聯絡所屬之部門經理。咁啊喺呢個10月15號作出嘅一個通告嚟㗎。係咪真係個通告裏邊有寫埋個日期㗎？係啊，有啊。但其實有人懷疑喎，係咪2025年咧？佢又真係寫埋個年份嘅，佢有寫埋，因為我手頭上睇先，係真係有寫埋年份喎，我爭啲睇唔清楚添啫，因為有啲奇怪咯。
阿王力宏啱啱喺深圳先開完演唱會喎。係咩？咩？即係呢個係咩地區先？咩地區？地球邊一個地區裏邊？可能會唔會就係南丫島咧？南丫島啊，即係南丫島嗰度係啊，街就要坊唔俾啲藝人俾參與嘅。啊嘛，即係佢哋我哋打照咧就唔可以有佢哋嘅咁樣。啊，喂，其實好多都好奇怪噶，即係王力宏咧，點解有關佢老，即係唔係佢老婆啊前妻事啦？點解？答你唔到啊！阿羅志祥中年好聲音3都有做過決賽評判噶，咁嗰啲節目都要成個華人地區都有得睇噶，有問題依家都仲播會請緊。佢啦，係嘛？哇！啲名單都係諗唔明。即係有啲係唔明啦，即係同埋有啲又點解冇咧？即係例如早前例如話劣質藝人，例如蘇永康嗰啲，佢又唔會有喎。咁啊，或者阿柯震東嗰啲又唔會有喎，係嘛？你見佢咧，好多都係同啲圖色有關嘅喎。同圖色有關啊？係啊，嗱，有啲係啦，即即係有啲係係咪吸毒藝人？頭先我噏幾個都冇提過佢啦。阿房祖名都冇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房祖名因為冇演戲好耐，所以都唔緊要啊。都唔屬於，佢已經唔屬於藝人系衰列啦。啊藝人啊！咁啊，驚唔驚啊？成龍大哥會加埋上去啊？即係近來咁多人喺度數佢不是咁樣。咪掃咁人哋可能人哋餵奶都要掃一掃背啦，幫個嬰兒咁樣樣你講，OK 啦。呢個動作會唔會黃標係嘛？我哋即係睇一個黃標咧，係蒙咗個 logo 啦。喂，但係你蒙咗個 logo，好明顯睇到呢個 logo 係一個黃色嘅 logo 嚟㗎，係嘛？我知啊 ViuTV 係咪？VTV 唔知喎，VTV 點樣可以蒙到咁變成咁樣咧？真係唔知啊，大快活咁樣樣啊，依家莫非係大快活啊啊！佢喂，但係大快活唔請藝人都有冇可能咧？真係，但佢寫明咩？參與本公司任何製作及活動喎，即係應該都係拍嘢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咁大快活咪啱咯，杜汶澤咁啊嘛，食得夠尖咁樣啊嘛。佢依家唔俾杜汶澤去拍咯，啱晒個廣告。咁啊，阿嚴希就可以復出翻啦，所以就冇嚴希個名喺度。嚴明熙係真係乜事都冇喎。嗯，但係我見有啲人話，佢話呢個 logo 其實最下邊嗰個好明顯好似一個一字喎啫。係，唔通係金田一？金田一，金田一幾時開咗娛樂公司嘅啫？你唔知咧，係嘛？要揾金田一嚟查下，即係要揾金田一嚟查下先得。咁樣嘅 logo 公司就係啦，金田一就係依家。我我兜唔到你嘅。唔係，你信唔信呢個通告係真先？其實我覺得呢個通告係真嘅可能性都幾高，幾高下。喂，但係佢犯咗同阿邊間嗰個乜鬼水產係啦，犯咗同一樣嘢佢寫住千海水產內部傳閱啊嘛。喂，但佢哋已經係進步咗喎。阿千海水產係冇打格仔，有打局部有打格仔喎。攞個內部傳閱。喂，其實我想問內部傳閱做乜一定要加埋自己嘅公司 logo 喺度？唔知內部傳閱使乜加公司 logo？好似因為通告一定有，通告有 logo，即係你公司所有嘅內部通告都會有 logo 嘅，係咪？我公司嘅內部通告係諗下先，冇 logo。冇 logo， 你公司咁大間都可以冇 logo？你公司係咪黃色㗎？請問你個 logo？係我公司都黃色。會係你公司啊？係喎，唔通就係我哋公司啊？咁你有冇收過啊？請問你公司有冇收過？係咪你漏出嚟㗎？其實就係我傳出嚟嘅，你傳出嚟，你冇亂咁認喎。啊！你冇我費事你又變咗伊俄事件啫。冇亂咁認喎。咁當我冇講過啦，兄弟們。冇講過啊！你公司都唔係做 entertainment 啫，你老闆有份做，但係你公司唔係做 entertainment 咩？有嘅。我覺得越兜越衰。越兜越衰係咪？OK，呢個名單其實仲有咩嘢想特別提下咧啫？嗱，呢個名單其實我想講咧就係咧，有啲
即係有啲人咧，其實嗯都例如黃秋生啊，係啊，例如黃嗯，秋生，佢都仲有喺幕前，即係喂都出現得都好密嘅喂，其喎。實係黃唔秋生好多嘅嘢都可以繼續做緊噶喎。係啊，我所以向來都唔係好覺佢有俾人封殺咩啫。啊，當然佢唔係全部可以參與，但局部性佢都仲有啲嘢係可以做嘅。咁同埋你見到嗱黃秋生嗰個就係、有好多嘢都仲可以做緊咯。咁但係有啲人你係唔需要封殺佢，又即係整喺名單度，係咪即係諗住多啲字好睇啲咋嚇？例如阮文光，你使乜鬼嘢封殺佢啊？佢自己係咁封殺自己噶啦，佢都係嘛，嗯哼，係咁自己隊嘅咁樣，唔係你都冇意思唔揾到佢啦，通緝犯嚟嘛你咪。啊！一揾佢就已經係即係入境已經俾人咁啊，拉啦。但係當然佢有可能話，有可能有時拍啲外國外景啊，可以客串咧係嘛？英國境。啊，我唔知係邊個國啦，而家真係。嗯，我都唔肯定啦。咁仲有邊啲？王力宏嗱，即係據喂，你頭先所頭先咪話深圳講，係咯，開咗演佢哋唱會啊？開埋演唱會嘅喎，可以係，咁所以都可以最初我諗係封殺。住會唔會未必係最近出咧，但唔係啊，個日期又寫2025年。唉，咁所以呢份咁嘅所謂嘅名單啊，都其實我自己咁認為啦，即係係，你話係咪信係真嘅咧？我信係真嘅，但係會唔會真係喂內部傳閱啊？好唔小心嗯，咁啊傳咗出來咧？咁啊真係好唔小心喎，真係啊。我又唔覺得特別話好唔小心啊傳咗出嚟噶，我覺得係有啲好似有啲刻意。喂，其實我想講，雖然我哋又冇講到明啦，其實都差唔多講到明個 logo 係邊個啦，啫啊！你估會唔會當事人即係呢間公司會即係走出嚟澄清咧？我見嗱，如即係依家啦，間嘢就唔係話炒到好大啦，但係應該過幾日後咧，都應該會炒有少少風浪嘅，係嘛？唔係因為你咁但係你你聯繫咗一啲新聞喎，有啲新聞其實係我哋今日先見到喎，但係喺個通告即係啲新聞未出之前喺個通告裏邊已經有提及到喎，有啲嘢。係咩？啊，唔係啊，即係我見有人話係10月15號嘛，仲要特登裏邊係指明頭先話係某舞台劇嘅編劇嘛，真係。咁當然喺呢個通告裏邊冇講啦，但我唔知點解有啲人係連咗今日嘅新聞噶。但係佢會唔會出嚟澄清啊？我覺得佢老闆唔似會係澄清嘅人。你咁快知邊個老闆？係喎，仲估嘅，仲估嘅。誒你咁快知，你話俾我聽邊個係老闆？我扮知喎，你已經知啊啫。我唔知，啊，我估咗啊，你係嘛？咁我都估可以咗真係，估噶咩？估唔好以為真係嘅真係啊！我都可以估噶咩？係啊，大鑊啊！真係，係啊，好似越講越大鑊咁樣我。係啊。如果你係一個女性嘅，我就會稱佢為古小姐。但你係一個男性喎，咁點咧？點稱為咩啫？我唔知唉，估小妹咯，古小妹。我搞唔掂啊，大佬。啊，有啲人話啦，哦，點解呢個名單仲有啲人應該有，又唔見佢有嘅？例如吳日賢啦，吳日賢最近都好似係小紅書都俾人封殺咗乜嘅。其實有好多都係冇喺上面出現過嘅，亦都即係頭先你所即係吳日賢啊，同埋你之前所講咁啱，我哋依家最近都有提及過嘅蘇永康啦，係啊係啊。都係冇喺份名單上面出現。喂，仲有啊，好多噶，你如果你數落去，有可能因為黃耀明都冇啦，你係嘛？可能數多一版出嚟又係。仲要數多版咁樣。係啊，有多版出現嘅，你唔會估到噶係嘛？咁係真係不過冇嘅。有可能佢哋寫嗰個名單嗰剎那未有吳日賢啲新聞啦，真係啊吳日賢單新聞都幾日前，一個禮拜到咯咁早㗎真係。咁喎，唔但係咩你唔知因為你個名單你更早寫咧，最近先至 post 出嚟咧，你明唔明？？OK，冇問題。咁但係蘇永康唔會啦咁啊，蘇永啩？康應該好耐啦，係啊。係啦，蘇永康嗰單嘢十幾年前啦，依家啊然之後升秀，大家都知佢連出鏡都要俾人哋喺嗰度搏搏啦，即咁啊，係過場嘅時候，即係黃大陸都有啦，柯震東反而冇事啊。係真係唔太
太理解啦，呢個情況就不過唔緊要啦，真係咁都係等網民去決定啦。呢係啦，件事就係睇下我哋日後會唔會收到咩最貼近多少少嘅消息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就有啲咁嘅睇法啦。咁你知網民好犀利噶，周時俾好多料俾我嘅，真係早排有料到伊昂啲料佢都俾咗好多噶，但係左邊同右邊話俾我嘅料係有衝突啊。有時我都唔知網民噏啲嘢係真定假嘅，每一個都噏到自己好似好真咁樣啫。唔係啊，啲網民講嗰啲嘢咧，係係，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嘅唔同嘅答案。你 A、B、C、D 咧，佢都有晒㗎。但每一個人答案佢都話佢係當事人啊，在場啊，或者喺間公司裏邊工作嘅。係啊，即係我係唔知邊個係真嘅，唉，接觸唔到呢啲，真係太犀利啦佢哋。咪所以就算呢個通告我都係有啲 question mark 疑問嘅啫，係啊，因為有好多嘅人物好奇怪，做乜會有，又會好奇怪點解有啲會冇咁樣，又點解會無啦啦喺呢段時間出現啲咁嘅嘢咧啊？蒙咗個 logo，但係蒙到咁樣，你蒙咗咁樣係人都知係邊個 logo 其實。唔知噶我，你唔知係嘛？你頭先唔係喎，你講得好清楚喎。你話當事人啊，老闆唔會就出嚟澄清喎。唔係，咁好多老闆都唔會澄清噶嘛。啊，一時又話你自己喺間公司都係咁嘅顏色嘅 logo，跟住又認咗喎。咁好多老闆都係咁噶啦，酷酷地，黑唔緊要啦，黑實實。即係網民話俾我聽啦，即係講晒香港所有黃色 logo 嘅公司，咁當中再集中喺同 entertainment 嘅有乜嘢啦？即係唔關 TVB 事啦，都冇黃色嘅係嘛？唉，冇問題啊！你哋喺下面留言睇下鬥多黃色 logo 嘅公司啊，係啊，話翻俾我哋知啦，真係。咁我哋講住咁多先啦，真係啊，多好唔該晒，多謝快飛龍，拜好，拜拜。拜。